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有好多情緒隱藏咗喺我哋嘅潛意識裏頭，我哋從來冇理過佢啊嘛，所以佢就會透過一啲好小嘅事件，而你察覺唔到啦，或者你甚至可以係睇一出劇、一出戲，可能有一樣嘢棘咗你內在嘅情緒，咁你嗰啲情緒都會湧現啊，因為呢個本身就已經隱藏咗喺你裡面啊，咁所以佢哋咪唔知自己發生咩事咯。通常你遇到會揾你嘅人咧，都係啲咩情緒居多咧？咩情緒都居多啊？或者係乜都有喎，尤其是而家咧，多數都係迷惘，我係聽得最多咯。最近期嘅就係、即係唔知自己發生咩事，但係就覺得自己有啲事，但係又唔知自己發生緊乜嘢事。呢啲係最普及嘅，我發覺而家係啦。但係因為如果你真係你而家係你知道發生咗一件事，而你有情緒，呢個可理解啊，係咪？但係有好多人嚟嘅就係問嘅時候就係話其實我淨係覺得自己好有問題，但係我唔知自己咩問題，我淨係覺得好迷茫咯，就係覺得有問題咯。咁呢啲係最普及嘅現象，但係我又覺得咁又好正常喎。因為點解會出現迷茫呢？就係因為而家大量推出我哋嘅情緒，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有好多情緒隱藏咗喺我哋嘅潛意識裏頭，我哋從來冇理過佢啊嘛。咁冇理過呢啲情緒嘅時候，而家係一定要我哋去睇我哋內在隱藏緊或者係壓抑緊呢一堆情緒到底係啲乜嘢，所以佢就會透過一啲好小嘅事件，而你察覺唔到啦，或者你甚至可以係睇一出劇、一出戲，可能有一樣嘢棘咗你內在嘅情緒，咁你嗰啲情緒都會湧現啊，因為呢個本身就已經隱藏咗喺你裡面啊，咁所以佢哋咪唔知自己發生咩事咯。當一旦唔知自己發生咩事嘅時候，佢哋就會更加驚啦，唔知點解會咁啊嘛，因為我哋人對於唔知嘅嘢充滿咗恐懼，咁所以對於呢種情況嘅時候，佢哋覺得唔知點樣去入手去處理自己嘅情緒。而家普及嘅現象，坊間經常性都會見到呢個現象啊。點解啲人會爆情緒啊？點解有咁多人有情緒病啊？同埋啲人點解啲身體會好似越嚟越多奇怪嘅疾病啊？其實就係呢啲原因衍生出嚟嘅咯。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加多情緒同埋身體嘅關係，可以關注我哋呢個頻道。